做院舍老闆，表面風光，其實邊個知我哋壓力大？每日開門就係糧草、租金、人工，最心酸嘅唔係辛苦，而係明明我哋心機做，設施好，但係啲床位就係填唔滿，睇住啲吉位，好似睇住啲錢流走咁，仲要俾人誤解我哋呢行係夕陽行業。其實唔係冇客，係我哋同家屬之間嗰條橋仲未搭好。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唔使靠格價，點樣可以用真心同方法反嗰啲真正需要我哋嘅新客。好多家屬唔敢送老人家嚟，最大原因係驚入面環境差，驚老人家俾人恰。如果你仲係影張床、影張餐單擺上 Facebook， 咁就輸咗啦。你要做嘅係透明化。依家流行短片，你拍下啲姐姐點樣同老人家講笑，影下今日大廚煮嗰個南瓜肉碎粥幾香，唔使專業攝影師，用手機影最真。家屬見到入面係有溫度嘅，佢哋嗰份擔憂先會放低。記住，信任係成交嘅第一步。你要新客，首先要知佢哋痛喺邊。好多時家屬院舍係因為屋企已經爆咗煲，請唔到姐姐，老人家跌親，或者照顧者自己都病埋。你嘅廣告或者推廣唔好只係講我有幾多尺，你要講我知你照顧得好攰，我哋可以幫你分擔。你可以寫啲關於中風後復康或者認知障礙症相處嘅小貼士。當你成為咗家屬眼中嘅專業顧問，佢哋有需要嗰陣，第一個諗起嘅一定係你。最好嘅推銷員其實係你依家嗰班家屬。安老院係一個好注重口碑嘅行業，你有冇諗過幫現有嘅家屬搞返個家屬茶聚？唔好低估佢哋嘅朋友圈，佢哋身邊嘅朋友年紀都差唔多，面對嘅問題都一樣。只要你對而家嘅老人家好，家屬感受到你嘅真誠，佢哋一句呢間嘢幾好，我阿媽住得幾開心，好過你喺報紙打10版廣告。生意係做返嚟嘅，但心係換返嚟嘅。做呢行係積德，亦都係一門專業。2026年啦，我哋唔好再用舊嗰套等客到，主動啲用溫度去感染人。你會發現原來香港仲有好多年輕家屬好渴望幫父母享到一個家外之寶。各位老闆一齊加油，只要有心，我哋一定可以將呢份溫暖傳出去。